好，今日咧就係5月4號啦嚇，5·4運動嘅今年幾多週年啊？嗯，106咯106週年啦嚇。咁咧大家都知道澳洲選舉結果係出咗啦，咁工黨連任，咁一啲都唔 surprise 啦。當然啦，亦都有大概差唔多600萬嘅澳洲人冇投票嘅。咁換句話講咧，有成差唔多接近全香港嘅人呢，即係好多年前嘅人口啦600萬人係對呢個選舉對政府係冇信心啦大家心知肚明600萬人當中有唔少係零針人嚟嘅，本身係或者呢幾年所發生嘅事咧，呢5年所發生嘅事呢，係對澳洲政府係冇信心嘅，同埋好多個體制而選擇唔投票嘅，或者睇穿咗600萬人OK，咁都唔係少嘢㗎。咁你哋，我淨係想講一句説話，你投嗰兩個主流黨呢，咁你投工黨綠黨嗰啲呢，你嘅未來呢，只係 you own nothing and you be happy，OK 嘅呢個，即係 Agenda 2030，即係所謂議題呢，即係2030議題係 World Economic Forum 咩嗰啲即係嗰啲咧即係 World Economic Forum 嗰類機構啦即係例如 World Economic Forum 嗰啲機構嗰啲咁嘅衰嘢啦聯合國甚至我俾你睇下啦You own nothing and you're happy， 即係我講你冇車冇樓，甚至你去旅行都冇噶啦。你就算你想去日本或者咩泰國旅行咧，你一年想去幾次都冇噶啦，1-2次已經奇蹟嚟噶啦，話俾你聽但我唔知佢可唔可以實現到呢個 agenda 啦但係如果你投工黨嘅話咧，咁就幫唔到你啦我哋知道咧，剩翻呢5年咧，我哋會好難受嘅。我而家諗緊究竟好唔好翻香港焗住翻香港，或者去日本台灣或者美國，最好就美國一息，起碼我哋仲要賣槍，明唔明衞生明唔明再唔係嘅咪翻去香港做氣槍鋪咯，再唔係嘅咪做翻倉務員咯，但係有冇機會啦，係咪先？唉，不過又係嘅，大家都預咗佢呢個選舉根本唔係公平選舉嚟嘅我哋啲好多獨立反逼執黨候選人都選唔得上去，根本上呢個選舉制度設計開始就已經係針對我哋呢啲人㗎啦。咁呢，我哋唯一方法呢，就係當然學話齋啦，學 Doctor Shiva 屌你話齋啦，我哋自救啦亦我哋都會好似呢啲咁嘅，即係我同你講過啦，我之前同我講過啦喺 KC 澳洲有個 KC Council 呢，亦都係呢濫收嘅，即係佢哋想收你400-600蚊嗰隻呢，400蚊-600蚊嗰隻呢，係你自己整車都要俾佢400-600蚊牌費，就係呢荒謬嘢啦。我而家俾你睇下，嗱係咪650蚊 permit 去整車，幫手換車，去整車換油甚至幫人哋儲藏架車都要交牌。甚至咧，佢 council 一個唔中意咧，佢就即刻可以揾人嚟揾佢啲 council worker 啦，即係嗰啲 council 員工咧，去充公你啲車。咁你話啦，呢啲咪就係 World Economic Forum 嘅 agenda 咯，2030嘅 agenda 咯。你汽車都唔使知有話我聽你英國而家澳洲政府話立例咧，就2030年開始就唔可以買汽油汽車噶，全只係電動車。咁電動車呢 of course 啦，嘥電方面，最近你睇到葡萄牙咩事啦？葡萄牙西班牙嗰度咁有咩事嘅話呢，要跪低晒個社會。咁亦仲有亦都係呢，澳洲嗰啲個 Gold Coast 個 Wheel Tax 個 Wheel Tax 亦都係呢，你層樓越高嘅話呢，你住得越高嘅話呢，你要收你個風景稅。呢啲全部都係Agenda 2030，你亦都係投工黨呢啲人咧，或者自由黨呢啲人咧，就會承受呢啲咁嘅嘢啦。Will tax
係咪啊？越高嗰啲你越高越住層樓越高嘅啦，就越俾多啲咁嘅 council rate 啊、council tax 啊嗰啲嘢。咁投工黨或者自由黨嗰啲人咧，自由黨呢個黨冇得救㗎啦，已經係算罷啦。你就算你就算你哋九牛二虎之力，你班所謂 freedom fighter 咧嚇，即係國家主義嗰啲人咧，你就算走個新款由 bottom up 嗰度整個政黨出嚟咧，你最終唔避免咧係會俾人收買嘅，俾呢班咁落後呢班咁啊 Swarm 啊、Globalists 嗰班人咧，即係聯合國啊、World Economic Forum 啊，或者即係嗰啲咁嘅死人嗰班 Khazarian Jews 去收買嘅。所以咧，我哋幾大都要警惕嘅。我哋知道咧，選舉係冇用嘅。我記得有個另一個叫做 Victorian Socialist 咧，佢話唔志在，佢知道選舉係冇用嘅。佢話唔志在贏喎。咁佢話佢唔志在贏咧，呢個信念其實同 Doctor Shira 一樣嘅。Doctor Shira 都知道佢選唔到，但係佢都唔介意。佢話希望可以透過選舉可以暴露選舉嘅嗰啲貪腐啊，或者政府嗰啲各種不當行為，明唔明啊？可以逐步，亦都可以暴露，即係當然啦，檢擊率當然係重要，但係佢都要暴露向公眾暴露呢啲所謂。以後嘅選舉咧，我唔期待我哋會選得到，但係起碼可以暴露咁多政府同埋啲主流政黨啊、嗰啲傳媒嘅衰嘢，俾全世界人睇。呢個我哋唯一可以做嘅方法，我哋啲清醒嘅人，我哋啲清醒零針嘅反逼針嘅人，同埋反對呢個 Agenda 2030同埋呢啲咁嘅 World Economic Forum 機構嘅 World Economic Forum 嗰啲咁嘅議題嘅人咧，可以做到嘅嘢。我今日要講嘅就咁多，咁希望揾呢幾日我再講一講下，即係我哋澳洲呢5年嚟所面對嘅荒謬嘢啦嚇。OK。